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新一季2026年嘅應明天下。咁啊，見到我哋呢個孖公仔，咁我哋都順便再介紹下啦。我係主持人 Yanny， 而呢位咧就係我哋嘅風水大師黃英師傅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哋呢個孖公仔啦，咁就代表咧準備過年啦喎。咁啊，師傅話其實咧，我哋喺 YouTube 上面咧有好多觀眾咧就問我哋2026年嘅新一季幾時出啦？咁樣我就哇即刻，睇下時間唔得啦，我要快啲約黃英師傅啦。要啦，係啦，越快出越好咯。冇錯，真係感謝觀眾咧，就係催我哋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喺我哋 YouTube 官方頻道咧，每一集嘅呢個留言咧，我哋都會睇嘅，所以我知道大家係有啲問題係想問嘅。你都有問題問我？有嗱咁啊，師傅啦，我咧做足功課，咁我咧就發現咧，而家網上面咧有好多人咧問呢個關於呢個赤馬紅羊嘅呢件事，我跟咗你咁耐，咁我都學翻少少嘅。咁我知道咧，呢兩個年份咧，其實每60年都循環一次嘅喎。咁但係點解又講到話，哇呢個天災人禍，陣間又血光之災，講到咁誇張嘅？呢個係正常嘅，乜嘢都係一個循環嚟嘅。等於我哋個時鐘一樣，每日有朝頭早有夜晚嘅時間去睇嘅，所以呢個係循環。頭先你講嘅赤馬紅羊咧，大家要明白，2026年啊，呢個年咧，丙午年咧，丙又係火嚟嘅，馬咧午咧又係火嚟嘅。哦咁㗎。咁兩個火咧就加埋咧就變咗大火年啦。咁大火年咧就要講啱咗啦，真係天災橫禍又非常之犀利。咁通常啲衰嘢咧就一定早到嘅，一定早到嘅。話你中六合彩未有咁快到嘅，所以香港咧就已經第一個已經係出現咗呢個問題先。好奇怪，8棟樓淨係燒7棟，佢又唔燒8棟。佢係要燒個7咧，原來喺我哋術數入面嚟講咧，係代表火嘅數嚟嘅。咁嗰日咧，當日咧又吹北風，北風咧又係一個流年喺2025年咧係7尺，7尺又係火嘅數嚟嘅。咁啊，即係火上加油。咁啊，所以就燒咗嗰個香港嗰個7棟樓啦。咁就傷亡都幾慘重嘅，成100幾人嘅。係。咁所以呢個你講嘅赤馬紅羊咧，就係代表咗喺新嘅一年咧，就係好多地方會有火災啦。同埋咧，不但止，仲會出現咗有機會咧係有戰爭添。嗱，咁師傅，咁既然你講到呢個比較難啦，可能今年都比較有挑戰性，但係咧我知道咧，嗱，我哋每一年咧，我哋即係過新年嗰陣時咧，都會貼呢個揮春啊，擺呢個蓮花，點都幫到啲嘅，係咪啊，師傅？嗱，講蓮花咧，今年咧就真係要識擺先得啦，因為好多人咧就冇嘢做啊，同埋咧有啲咧就係惹上官非嘅。咩惹上官非咧？你去告人，人哋告你都係惹上官非嘅。咁所以今年咧喺新嘅一年咧，個蓮花咧嘅搶運咧係應該係好緊要嘅。咁所以首先我先提示你咗，要減低個官非星，就係嗰個西邊。西邊咧就要係擺一啲鮮紅色嘅，或者係一啲粉紅色嘅蓮花喺度咧，就可以化解咗個官非星啊。例如大紅花啦，咁呢啲喺呢個西邊去放啦，會有利嘅。明白。咪師傅啊，咁其實擺蓮花有冇話要擇日子邊好擺？冇嘅，我同你相睇就要啫，可能要。咁講，咁啊係咪即係提前準備，即係差唔多而家睇緊我哋節目咁樣，聽日就可以去買蓮花㗎啦就？係啊。今日已經年28啊嘛，咁所以年28洗邋遢啊，更加要快啲買定花啦。我哋通常喺香港咧就年30晚、年29去嘅。咁今年就冇年30晚，得年29啫。係啦，最近好多人都嗌失業啊，就冇嘢做啊。係。咁你估下應該放邊個方向咧？有8個方位。哇！呢個嗱西面就已經霸佔咗啦。咁我就估個東啦。咁好聰明啦。真係㗎？係真係東邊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原來東邊今年咧就屬於係行正我哋講嘅一個係正財星運，正財星。咁呢個位咧，如果你冇咗份工作，又想快脆啲揾翻份工作做，有啲幾年都未揾到工作做嘅咧，就好好利用呢個東邊啦。嗱，東邊咧就應該擺一啲咩顏色嘅花咧？咁就應該咧係擺一啲都係鮮紅嘅。咁但係呢個鮮紅咧最好就係桃花啦，同埋劍蘭啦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容易揾到嘢做嘅機會好高嘅，咁所以東邊就幾好嘅。咁如果你話想升職加人工嗰啲咧，咁呢個就好緊要，都一樣啦。咁就要利用嗰個北邊，北邊咧就乜都唔種嘅，就係種一樣嘢啫。你哋屋企可能已經有㗎啦，就擺嗰個富貴竹落去。
嗱，有富貴竹咧，原來咧有講究嘅喎，要喺呢個北邊度放富貴竹咧，就要放6支嘅。6支富貴竹。6支嚇。咁啊，點解要放富貴竹咧？咁原來呢個富貴竹咧，代表節節上升。節節上升包括埋小朋友想考大學，考到理想嘅大學都可以利用呢個方位嘅，咁就可以用得到啦。就節節上升就係放富貴竹啫。咁你話喂，我已經退休啦，乜都想享清福，係享清福啦咁樣。呢度咧就最好擺一啲水仙花，同埋一啲叫百合啦。北面都有水仙花。黃色嘅黃菊啦。咁呢3種嘅花咧係對喺入邊屋入邊啲老人家特別喺健康嘅，尤其是係黃菊。黃菊咧就係代表係特別健康嘅。咁點解要有百合咧？咁原來呢個百合咧就代表咗啲仔女會探望你嘅機會會高啲咯。因為老人家係希望老咗多啲人去探望你啊嘛。兒孫圍繞喺身邊㗎嘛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就利用百合、黃菊2種花擺喺度，一黃一白都幾好睇嘅。我想問一個人緣啊嚇，就係桃花咯。係啦，桃花。人緣就係桃花啦。人緣桃花咧就要利用你嘅屋嘅東南邊，因為幾年咧都係個太歲喺度咧，吹極都吹唔到嘅。今年就可以吹到啦。咁因為個太歲走咗啦，喺2月4號立春之後咧，有個太歲就走咗。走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利用呢個東南邊咧就擺桃花啦。東南邊擺，但唔擺劍蘭喎。嗱，千祈唔好擺劍蘭相襯腳喎。淨係桃花啫。好。咁啊，桃花大棵細棵冇乜所謂，但係最緊要一個秘密，掛滿利是，有餡嘅入邊。要擺銀喺入邊嘅。或者係1蚊又好，一個 penny 又好，但係 penny 都唔出㗎啦，而家都喺2025年。冇錯。停止咗出嚟已經，因為政府話蝕本啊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如果你哋真係想吹桃花咧，就今年可以真係吹到嘅機會係好高嘅，就係東南邊。東南邊係啦。好啦，師傅啊，呢個我哋第一節咧時間咧仲有少少，我想問埋健康啊。健康咧就係嗱，呢個位咧就係我哋要利用翻嗰個就係正東同埋東南都可以㗎啦。所以你個床頭啊、瞓嘅位置咧，瞓到東南邊啦，或者係東邊咧，都係對人身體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就唔好瞓喺邊個位咧，就係西北啦。西北好。如果又係瞓咗喺西北咧，呢啲咁嘅位咧，或者係正南方咧，咁就好大件事啦。咁啊，好大機會咧係醫生啊掛白掛嗰啲會見下你啦。你去揾佢，佢又揾你啦。咁啊，所以好恐怖嘅。好，師傅，我哋先休息一陣。你啱啱講完呢個蓮花，我下一節咧就要問我哋嘅揮春要擺喺邊度啦。轉頭見啦。轉頭見啦。歡迎翻到第2節嘅英明天啊！師傅嗱講呢個揮春要點樣調啦？好啦，嗱，揮春咧，我哋就唔好亂貼咯，亂貼就好大鑊噶咯。原來喺2026年咧，揮春千祈唔好貼呢2個地方，貼咗呢2個地方咧就黑個墨斗噶啦。嗱，第一個最緊要嘅就係正南方。南面啊！南邊千祈唔貼揮春，不但止，仲要唔好擺喐動嘅嘢，唔好擺紅、紫、橙3個色喺度。如果有咧，屋企入邊嘅人禍害就非常之大嘅。如果你公司貼咧，就更加影響公司嘅進度啦。或者係揾錢嘅機會啦。西北咧，呢個係一個乾卦，乾卦咧就應該都係唔適合去掛揮春嘅。而今年嗰個病星咧，就啱啱飛到呢個西北位。咁如果你嘅西北位見到紅、紫、橙咧，屋入邊啲老人家咧，好大機會出現咗咩問題咧？就係我哋講嘅中風啦，或者係大家嚟時講係即係跌倒啦，有少少紅色嘢都係唔得嘅。咁所以你哋一定要懂東南西北4個方向，仲要4個偶線嘅，就係西北啦。西北呢個位叫乾卦，乾卦見紅色嘅嘢咧，就叫火燒乾金，就令到老人家容易中風跌倒嘅情況好大嘅。特別今年又係火嘅一年，係啊，冇錯，火上加火。所以兩邊唔好貼揮春，咁其他啲都可以貼噶啦。咁如果你係想讀書聰明咧，嗱，首先講唔好錢唔錢銀先。讀書聰明嘅人咧，你想增強個小朋友考到大學啊、入學試啊方面好咧，就搬張台去個嗰個東北邊。書台。係啦，咁呢個東北邊咧，揮春就唔好多啦，貼2張或者係1張，或者係4張就足夠啦。1、2、4，咁呢啲位置都好嘅。咁有啲人即係話，我中意3張啊，生生猛猛啊，咁到達即係1、2、3、4咯，咁啊隨便你咯嚇，咁啊簡化啲容易記啦。咁就點樣坐法咧？面向東北
貼過去幅牆嗰度2張揮春。我就提議2張就足夠啦，唔好貼咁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個仔女以為個爸爸媽媽黐咗線，貼咁多張喺度。咁啊，然後咧，如果你係想增加人緣運咧，咁就貼喺嗰個東南邊。東南邊咧，原來今年啲女啊未嫁得出嗰啲咧，就恭喜晒啦！好大機會咧，尤其是大女啊，好難嫁嘅都未嫁到出去咧，就好攞呢個方向做嘢啦。咁啊，貼幾多張咧？咁呢度咧，原來貼揮春咧係貼1、2、7 3個數。1、2、7。如果幅牆好大嘅咧，就嬲得滯咧，就貼夠9張。哇！咁咧，你個女真係嗰個成數機會就好高啊！一定嫁得出。咁如果你話得一粒女都可以咁貼，一粒女即係意思大女細女都係佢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東南邊咧就有對女仔嚟講係特別有利嘅。咁你話喂，我想吹桃花，我又男士，咁你又應該貼邊度咧？咁其實咧東南邊咧就偏東一樣可以貼。咁呢度貼咧就係唔好貼拖啦。咁就係貼1張或者2張足夠啦。但係貼揮春你要講究嘅，唔好咁樣黐埋一齊。哦，我記得師傅你講過，你黐埋一齊咧，佢就係變成1張嘅功效。對啦，冇錯。好多人就咁樣黐埋咗，佢係得2張。我有貼到啊，師傅打電話問我，點解唔 work 㗎，唔喐㗎咁樣？我話你點貼啊？你拍張相嚟睇睇，黐埋一齊。咁我話黐埋咗啦，都冇罅冇縫，咁係1張定2張啊？你以為？咪2張咯，我係2張貼落去噶嘛，我哋係2張，不過你搭埋咗就變咗1張咯，並埋咗啦嘛。咁所以大家咧貼揮春嗰時咧就要留意一下自己嘅貼法啦。咁呢啲位置咧係對你非常之有利嘅。咁你話如果我想又擺花又蓮花連埋揮春一齊夾埋，哇兩隻手去立嘢都立多啲嘅得㗎。咁你想升職加人工咧就利用嗰個北邊咧就唔能夠多喎，係1張嘅。一多咗就衰咗㗎啦。係1張，咁呢1張咧就貼啲咩最好咧？就係心想事成啦，步步高升啦，或者係我哋講嘅財源滾滾隨便你啦。但係嗰啲對自己有利嘅嘢，咁你就去貼咗上去。咁啊喺邊度貼最靚咧？屋嘅正北邊，你個房間嘅正北邊。即係要睇翻嗰個方位，就唔好話房間我。你話淨係個廳貼咗就算啦，喺你個房都要貼埋先得㗎。因為點解咧？錢就喺度啦，喺出邊睇到啦，但係拎唔到個銀包入邊，真係廢話。咁呢個房係當你個銀包嚟噶嘛，所以貼揮春係好講究呢個秘密嘅。通常一般都冇人同你講呢樣嘢嘅。我咁多年嘅經驗咧，我知道咧，廳貼咗你個房都要做埋，咁先係同步啊嘛。咁所以咧升職加人工嘅機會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明白。咁你話有啲位，比如我哋講嘅。西南成日都好似冇講到咁噶嘛，係咪？其實西南方面咧就係一個賊星道嘅。賊星道咧，我哋要將個賊星去克制佢嘅話咧，原來揮春都有好大作用噶喎。咁呢個揮春落嘅情況下咧，就落幾多張咧？咁樣係5張。哇！真係要落重劑咁嘅樣。係啦，5張或者係我哋講嘅9張。唔好落1張。係落5同9。咁呢個情況下咧，就可以克制咗嗰個賊星啊。咁不如好唔好彩，你個門口係西南門嘅，咁你就喺門後邊貼上去咯。就貼咗落去咧，就有克制個賊星嘅情況。咁啊，正所謂講得好話唔好聽，想敲你隻門嘅，可能敲到隔離嗰隻門。咁黃英師傅，咁我想問下啦，如果嗰啲靚位啦，係例如係洗手間啊、廚房啊咁樣咧？咁你問得啱啦。原來廁所係唔可以貼揮春嘅。有人試咗㗎啦，個馬桶啊貼個常滿喺度，咪塞渠咯，咪塞渠咯。常滿咩？人哋貼落米缸嘅，佢係貼錯咗落個屎塔。喺浴室入邊咧，其實咧貼揮春咧冇咩好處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啲紙張一潮濕咧就會發霉啦，同埋發毛菌。跌落嚟嘅會。跌落嚟不但止仲會發毛菌嘅，所以喺浴室、洗手間入邊咧，我哋唔主張貼揮春嘅。你話喺廁所門口貼咧都仲可以。但係我哋都唔會貼喺廁所門口嘅。咁啊，所以揮春唔好亂咁貼。咁如果你廚房梗係貼得啦，咁啊，但係要睇邊個方向咯。如果你廚房你係南廚嘅，你仲貼揮春落去嘅話咧，就會好大機會咧會火燭啦，會火災啦。所以講咗啦，南邊西北2026年禁忌見紅紫橙。咁呢個灶頭開著係火嚟㗎嘛。咁呢個情況咧，你要揾人去同你睇睇個風水去化解啦。
如果唔係咧又好唔掂。不過我可以喺度咧，大家 fans 們咧，我教你一招，買定2個滅火筒翻嚟。嚇，好細個咁細個啫嘛，一左一右喺嗰個爐頭嘅兩邊放喺度，壓制個火神，有咩事都撇熄佢。咁呢個就夠。喂，前提係你真係要識用嚇，你識掹咗個嘢出嚟掹咗嘢，好多人就唔喐嘅，唔喐嘅，唔喐嘅，佢棘住咗喺度，掹咗個栓出嚟先噴到㗎。師傅，其實你啱啱講呢個南面唔可以貼呢個揮春啦。嗱，咁我知道咧，有人屋企門口佢就開正南門㗎嘛。咁佢點算啊？佢南門唔好貼揮春咯。咁佢個門口就吉咗㗎噃。空㗎，要揾人搞掂間屋嘅風水啦。咁又或者你留意下，遲啲我八方所應咧，可能會教你化解嘅。係啦，咁你留意我哋嘅節目就得㗎啦。係啦，記得留意我哋呢個跟住落嚟咧，其實係會有更加多嘅呢啲風水啊，同埋呢個家居擺設嘅。好啦，師傅，咁我哋先休息一陣。我下一 part 咧，我有個好重要嘅問題要請教你，就係關於唔係我私人嘢啊嘛。唔係，就關於呢個擺呢個喜神啊、福神啊、貴神啊。即係接財神。係啦，接財神嘅呢個時間。呢個要啦，因為今日年28啊，一定要準備啦。冇錯。咁啊，轉頭見啦。歡迎翻到嚟第3節嘅英明天下。嗱，師傅，我哋而家終於呢一 part 就講一個接財神啦。咁仲有喜神、福神、貴神，因為太多朋友同我講話，即係上年接咗之後咧，掂水。咁你有冇接到啊？我有。接唔接到啊？接到。係嘛？因為舊年好難接財神嘅情況下，都咁多人接到咧，我就好開心噶啦已經。咁我希望今年咧就繼續你哋可以接到更好嘅財神啊！咁啊，但係今年接財神咧就比舊年咧就簡化好多咯喎。咁好。又唔使買啲咩貴重嘢去喎，就係準備2樣嘢就得啦。揮春2張或者炮仗係假嘅，係2寸就足夠啦。炮仗係咪我哋平時喺嗰啲工藝鋪店嗰度咧見到嗰啲？一寸咁揸住拍照嗰啲咧。哦。嗰啲假炮仗咧，嗱唔好用真嘅喎。如果用真嘅咧，有機會唔小心辣着咗咧，咁啊乒乒乓乓咧就彈到自己，或者係警察以為係開槍喎，財神就未到啦，啊警方就到咗先，咁就好麻煩啦。講起接財神咧，原來咧要經過接咗3個神後先至可以接到財神嘅，但係今年就好好啦，一個財神同埋一個喜神咧都係重疊咗喺度嘅。點樣去接法咧？咁而家我就同大家講啦。今年接財神咧，你喺後院咧，首先要畫一個圓形嘅圈。咁你企喺圓形嘅圈嘅中心點嗰度，個圈幾大幾細冇所謂嘅，只不過即係意思定一個中心點，你唔好行錯方向咁解嘅啫。咁你就揾咗定咗東南西北呢啲位置佢先。咁咧然後咧就沖完涼啦，洗埋頭啦，好乾淨啦。原來今年2026年咧係一個火年啦。之前都講咗啦。咁你最好着一啲粉紅色嘅衫啦，紅色嘅衫啦，或者紅色嘅裙啦。如果你冇紅色嘅衫褲咧，紅鞋仔都得嘅，或者黃色、紫色都得嘅。咁咧就最好就紅色啦。紅色嚟講咧，而有啲女士們咧仲可以紮隻蝴蝶結喺度都得嘅。咁總之有一點紅就已經足夠晒㗎啦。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左邊1寸炮仗，右邊有1寸炮仗。你可以唔揸炮仗嘅，揸揮春啦。左1張右1張都得嘅。揮春同炮仗係任選。任選嘅，就唔好1寸炮仗1張揮春唔得嘅，係2寸炮仗或者係2張揮春，大細隨便你。佢點樣接法咧？咁啊，佢接咗嗰個貴神先啦。貴神係點樣咧？個圓圈行出去，行1步之後就再面向東邊行8步，即係9步噶咯喎，加埋。即係你下一步攬咗出去，企一企先，咁啊定咗個東邊咧，咁你就行8步出去得啦。你行到去東邊接咗嗰個貴神之後咧，直接咁你話貴神，咁我哋嚟接你嘅咁樣，咪接咗請咁當然要急啲好嘢啦。我記得呢個一定要講出口嘅，大家唔可以問。冇嗌人啱啦，一定要講出口。如果唔講出口嘅話咧，你冇嗰個聲頻嘅咧，佢都唔知你做乜鬼嘢嚇。你以為送2張揮春俾佢啫嘛？咁你而家要求佢啊嘛？貴神接咗之後咧，就係行去東南邊。咁啊嗱，呢度東啦，呢度咪南啦，係咪？中間咪東南咯。行過去幾多步咧？行4步，行到埋嗰個福神嗰度啦。嗱，呢個福神好緊要㗎嚇，你冇睇啊？阿福就係揾錢啊！揾錢。然後向佢一個位咧就話俾佢聽，我想接埋你一齊。咁啊，我貴神就接咗啦，我要接埋個福神咁樣。接埋你。咁啊，接咗福神之後咧，就再行咯喎。咁順路㗎？係啊。
跟住到南邊啦。南邊今年咧就係唔係咁旺嘅位啦，但唔使驚，因為你接咗個貴神同個福神喺度咧，個兩個神同你擋住好多嘢㗎。咁你喺咁多嘅情況艱難之中咧，你接嗰個就係喜神啦。明白，喜神即係有喜事發生咯。對啦，咁啊喜事好多種㗎喎，比如我想買屋咁樣，都係喜事嚟㗎喎。但係開心嘅。有啲人就話買屋唔屬於喜事，你試下啦，幾難買到間屋先得㗎。咁啊今次好彩咯喎，你行咗過去咧，就係行咗3步嘅啫，行過去南邊3步。咁呢個南邊3步咧，仲兼埋個財神爺喺度喎。咁啱得咁巧啊！兩個神喺晒度喎。咁你接咗呢個喜神之後，我要有喜，或者我想生 BB， 我咁耐冇 BB， 咁啊希望你賜個 BB 俾我啊，最好又唔覺意啊，孖胎仲好啲添，一次過生完就唔使再生啦。龍鳳胎仲正到痹，咁樣你去噏就得㗎啦。你俾啲星頻佢啊，咁啊接完之後你話我唔係貪心啊，因為個經濟實在太差啦，財神爺可唔可以送啲財俾我啊？咁樣如果係咧，就我一次過咧就會請成日屋企㗎啦。咁樣好啦，咁呢對揮春或者呢對炮仗揸住又唔使震騰騰嘅，就多謝前多謝後咧，就跟住就行入屋啦，唔好擰轉身喎，人哋叫你都唔好擰轉頭望咯喎。咁大家要立好自己啲嘢啦，咁樣。咁咧就捧住，跟住咧就入咗屋啊，擺邊度咧？揮春嘅，如果你想要喜神同埋嗰個財神嘅咧，就貼喺東南同東嘅中間。啊，東南。即係東偏東南邊多少少就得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一齊接晒落嚟㗎啦。咁呢個你話我想升職加人工嘅話咧，咁呢個咧就你要擺喺北邊。咁如果你話細路仔，我想求讀書聰明伶俐，考到大學理想嘅大學，咁你就貼喺嗰個東北邊。嗱，有4個方位嘅，一個就東邊，一個就東南，一個就係東北，全部拉東㗎啦。咁啊，一個咧就係北邊，北邊咧就係升職加人工嘅啫。咁其實咧，你接咗財神爺同埋喜神貴神咧，我提議最好擺喺東邊。喺東邊。嗱，咁呢個情況咧，就希望你兩飯都中晒啦。即係你有喜事，喜事包括埋升職加人工都係喜事㗎。而家唔炒魷魚就算偷笑㗎啦。咁如果能夠可以又升職又加人工，又買屋買車買樓有埋 BB， 哇幾 enjoy 真係。跟住仲冇小人添喎，哇！係啊，咁啊呢個就正到痹啦，真係。嗱，咁呢個就係教你哋最簡化嘅接財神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只不過唔好行錯步伐就得啦。師傅，如果冇後丫，即係可能去公園啊咁。不過小心啲喎，有時間限制㗎喎。係喎，都未講時間添。要半夜3更接㗎喎。幾多點啊？咁嗱，今年咧就冇年30晚嘅，得年29，即係年29咧，即係凌晨咧就係1點到3點。咁你半夜3更走出去嘅話，你怕唔怕俾人哋乜啊，大佬？因為我哋有啲觀眾佢唔係個個都有後丫㗎嘛。咁啊借人嘅後丫嚟用咯。嗱，我夜晚唔瞓啦，打麻雀打到嗰個夠鐘嘅時間，行出去齊接。咁你接咗翻嚟咧，就唔好擺喺屋企度喎，你包好佢嚇，你翻屋企貼喎。好啦，咁啊總結下黃英師傅啦，首先就要有1點紅啦嚇，呢個紅衫紅褲或者係即係頭飾有1點紅都 OK 嘅。係。咁最緊要咧就係沐浴更衣啦，特別如果係即係打開麻雀嘅嗰班朋友咧，個頭都要洗埋㗎。我頭都要洗埋。唔好個頭臭崩崩嘅走去接啊。係啦，咁最後一個咧就係要呢個步伐唔好行錯，千祈唔好向後望，接完即走嚇。因為咧舊年咁難接都接到啦，希望今年你哋都接到啦。係啦，祝福大家！如果大家接到嘅咧，記得喺我哋 YouTube 嘅天下衛視嘅呢個官方頻道下邊嗰度留言同我哋講，你接到啦。好啦，黃英師傅，今集咧就多謝你分享我哋咁多資訊。我知道咧，聽日仲有更加多嘅關於呢個八方所應嘅呢個家居風水佈局。係啦，好多時你開南門嘅情況下咧，或者開咗係西北門嘅話咧，咁唔好彩開到咧，我哋聽日會教你點樣化解啦。係啦，我哋聽日見啦，聽日同一時間，我哋繼續有我哋英明天下，到時見。好，拜拜。咁啊，師傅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呢個家居八方所應嘅呢個佈置咯喎。對啦，八方所應嘅意思咧，即係話8個門口咧，你開嘅咩門口都有唔同嘅得或者失嘅。東門咧就係今年個財神爺喺度，如果你閣下開東門嘅話，恭喜你啦！今年你個財運咧係唔錯嘅，全間屋嘅人或者公司開東門咧都係旺嘅。